時候聽古仔啦！動物奧運會。當人類收到世界發出嚟嘅奧運邀請卡，突然之間有一隻雀仔飛過嚟擔走咗呢張邀請卡啊！過咗幾日，動物王國都收到呢張邀請卡啊！原來呢，雀仔呢將呢個邀請卡送到嚟呢度，所有動物呢都喺度討論緊，佢哋參唔參加呢個奧運會呢？樹熊呢攬住長頸鹿喎，就話咯，奧運係乜嘢嚟㗎？長頸鹿就話啦，係大家走埋一齊參加一個運動比賽。大猩猩就話啦，我都好好奇喎。河馬就喺度伸晒懶腰。大笨象就話，咦，睇嚟好得意喎。獅子大王就話啦，嚟啦嚟啦，我哋大家一齊討論下，我哋去唔去參加呢個奧運會啦？所有動物呢都喺度講咯，我絕對贊成，我也去。最後所有動物都決定參加呢個奧運會。過咗幾日啦，佢哋呢終於嚟到呢個舉辦奧運會嘅國家啦。雀仔就話啦，唉，終於飛到嚟啦。長頸鹿就話啦，哇，呢度就係比賽嗰度啦。獅子大王就同人類講啦，多謝你哋邀請我哋嚟參加奧運會啊！但係啲人就覺得好驚訝喎，佢哋心裏面諗，動物點樣可以嚟參加啊？不過最後佢哋都決定同動物一齊參加呢個奧運比賽，要搵一個地方同嘢食俾啲動物住，真係好唔容易啊！熊貓就話啦，我淨係食新鮮嘅竹葉㗎咋。海象就話啦，唔該，我要有個水池喺我間房啊。長頸鹿就話咯，天花板太低啦，冚到我個頭啦。大笨象太大個啦，拱極都拱唔到佢入去酒店入邊啦。最後人類都揾到一個適合動物住嘅屋，同埋揾到佢哋想食嘅嘢。海象好舒服啊，因為呢，佢間房呢有個水池啊。熊貓呢亦都有新鮮嘅竹葉食啊，亦都有一間房個天花板好高噶，好適合長頸鹿喺度住。另外亦都有一間房好大間噶，好適合大笨象喺度住噶喎。開幕典禮開始啦！動物呢同其他國家嘅選手一齊走入去呢個場館嘅入邊。人類第一次見到動物選手啊，佢哋都呆咗啊，望住佢哋咯喎。所有動物都好開心喺度大叫咯喎。你好，好高興見到大家。比賽一個個咁開始啦。首先呢，嚟到個跳遠場上面，唐鵝伸出佢個翼，一下子就飛到好遠啦。飛！人類就話咯，我抗議啊！佢點可以呢？喺跳遠嗰度用佢個翼㗎？喺拳擊場上面，袋鼠呢用佢手手腳腳係咁出拳喎。佢個對手就話咯，喂，唔可以用腳㗎，淨係用手㗎咋。然之後就係跨欄項目啦。犀牛理都唔理嗰啲欄，直接衝過去啲欄度。射擊比賽嘅時候，大笨象用佢個鼻伸到好長，直接呢射入去中間紅心嗰度。其他選手好唔開心啊，佢哋就話啦，喂，好唔公平喎。到跳水比賽嗰時，河馬呢佢身體太重啦，佢一跳落水，佢搞到周圍都係水花，啲人要擔住把遮嚟擋住啲水花。游泳比賽嗰時，因為呢海象呢太大份啦，所以呢佢個水道呢要加闊啲啊。佢就話啦，唔該幫我加闊啲啦。
為咗參加爬船比賽，水獺呢自己做咗隻船。做船我最有信心噶，嚟啦嚟啦，我哋快啲呢揼一隻船出嚟啦！呢個時候，水上芭蕾舞比賽出現咗一個好驚訝嘅畫面啊！8隻海豚同時呢喺水上面跳出嚟啊！佢哋表演啊，真係好好睇啊！其餘參賽嘅動物選手更加要有信心，要俾其他人睇下佢哋有咩叻。動物選手有最輕嘅羚羊，去參加呢個跳高比賽啊！你睇下。佢一跳就跳過咗啦，跟住呢隻狗參加柔軟體操比賽，你睇下佢個優雅嘅動作幾靚。敏捷嘅老虎參加柔拳道，你睇下佢一伸隻腳即刻呢打到個對手咯。十分有力嘅大猩猩，佢參加舉重比賽，你睇下佢一舉就舉到咁重嘅嘢啦。跑步跑得好快，所以呢，佢參加賽跑。你睇下佢跑得幾快，好似風一樣啊！快到呢，我哋都睇唔到佢啦。跟住到呢個接力賽跑比賽啊，每個國家有4個選手嚟參加呢個比賽。第一個選手揸住個接力棒跑步，跑去第二個選手。然之後第二個再跑去第3個選手，跟住第3個跑去第4個選手。但係動物王國發生咗啲意外啊！當斑點狗將個接力棒送俾鴕鳥嗰時，唔小心將個接力棒跌咗落地啊！佢哋出局啦，冇得再繼續參加比賽啦。到棒球比賽嗰時，動物王國佢哋又輸咗啦。有時候雖然好努力，但係呢都冇得到最好嘅成績。參加爬船比賽啊，雖然水獺自己好努力整咗一隻船，但係最後佢哋都贏唔到呢個比賽。佢哋嗰隊係最後一隊去到終點啊，但係動物們佢哋都唔放棄喎。啲人哋呢都為佢哋打氣，加油加油！比賽結束啦，而家呢正式頒發第1、第2、第3名嘅獎牌。參加柔軟體操比賽嘅冇尾熊得到銅獎，所有動物都好開心啊，好似佢哋自己攞獎一樣咁開心。同埋佢哋亦都恭喜攞咗金牌同銀牌嘅選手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！動物們呢係時候要返屋企啦。今年嘅奧運會對人類同動物係特別難忘。佢哋約定，我哋下次奧運會再見啦。獅子呢同人類講啊，真係好多謝你啊。人類又同啲動物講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佢哋又互相送禮物俾大家，互相擁抱。人類就同動物講啦，一路順風啦！所有動物就喺度講啦，拜拜，再見啦，多謝晒。如果你中意呢個故仔，記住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